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 MG 1:100機動戰士高達 F91 Formula 戰記 F90 高達 V 裝備。呢個 V 裝備嘅 F90 高達咧，可以話係接近 F91 現任機嚟嘅。咁佢裏邊嘅裝備咧，大部分咧都喺 F91 上你可以見到嘅。咁包括佢嘅散熱片啦，然後光速步槍啦，同埋 VSBR 炮啦。咁呢個 VSBR 炮咧就係 F91 前期嘅版本嚟嘅。咁去到 F91 嘅時候咧，以上嘅裝備咧都大幅度改善㗎啦。咁但係呢度咧就作為 F91 嘅前期武器測試機而誕生一個 V 裝備嘅。好，咁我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 F90 V 裝備咁嘅可動同埋佢個武裝點樣裝上啦。咁 F90 呢個素體表現咧其實都 OK 嘅，因為佢係近代出嚟嘅 MG 咧，咁所以咧喺整體做工啊、可動同埋外形上咧都比較緊湊嘅。咁但係咧，由於 F90 咧，佢最大特色就係喺26個背包上面，咁所以導致本體本身可換程度、可換性咧就比較低啦。咁我哋都睇下佢嘅可動性啦。咁首先佢頭啦，佢頭基本上扭動啦，然後有2重關節啦。咁除此之外咧就冇其他比較再特色啲嘅武裝啦。咁就到手啦。咁手咧留意肩部啦。咁因為 F90 最大特色就係26種裝備同背包嘅，咁所以佢上面肩部咧預留嘅孔咧就係貨你唔同種類背包同埋武裝嘅洞孔嚟嘅。好，咁啊抬手啦，抬手都係好基本嘅 MG 機應該有嘅嘢啦。肩胛啦，咁亦都可以向上捲動嘅。跟住船臂啦，船臂亦都可以好輕鬆捲動嘅。咁值得留意就係咧，咁佢前臂亦都做咗個獨立嘅關節，咁亦都可以按自己喜好去扭動啦。咁手臂方面啦，咁佢咧就係2重關節啦，咁但係就佢嗰個擺動幅度咧就冇其他 MG 咁嚟得咁理想嘅，可以見到佢個擺動幅度咧係都唔錯，但係亦未到更加延展嘅程度嘅。咁但係由於 F90 係屬於小型機體系列啦，咁有咁嘅程度咧都相當唔錯㗎啦。咁啊好到拳頭啦，咁拳頭都係普通嘅波裝位啦，咁就冇乜太大突破。到腰部分啦，咁腰部分咧，咁佢個 detail 亦都唔算多嘅，咁你可以見到普通嘅左右啦。但係前後都有嘅，但係幅度就一般啦。咁除此之外就冇其他嘅特色啦。咁就算連一啲鏤空設計都唔見有嘅。咁啊睇下背包啦。咁背包方面咧，佢就都非常之簡潔嘅。咁就推進器啦，同埋光速軍刀。咁啊光速軍刀咧，留意翻咧，佢呢度咧就唔可以作前後移動嘅，你只可以左右輕微咁樣移動嘅啫。咁啊大家玩嘅時候小心啲啦，唔好太大力向前一傾，咁就斷咗就非常之危險嘅。咁啊到裙甲位啦，咁裙甲位就喺 MG 嚟講就係基本上獨立分件啦，咁佢可以做到嘅基本前裙甲。咁後裙甲咧，由於佢有特殊嘅裝備關係咧，咁啊所以俾咗一件個同埋有3個類似固定勾，咁啊貨你之後咧有唔同裝備咧就可以將佢牢牢咁鎖緊嘅。咁但係其實咧最主要都係靠呢2個洞口位嘅。咁呢個爪位咧純粹係一個觀賞用嘅啫，咁就唔會話真係可以好牢固咁抓住個裝備嘅。咁啊值得留意咧就係咧 F90 咧整體裝甲咧都係比較上係鬆散啊。你可以見到咧佢側裙甲咧經常都跌落嚟嘅，咁係因為側裙甲呢度咧喺唔同裝備底下咧佢係需要掀開去替換嘅，咁所以導致咧喺設計上咧就唔可以太過硬啦。咁所以玩嘅時候大家就要小心啲，或者你可能要加固佢去令佢唔好成日跌啦。好啦，前裙甲咧亦都見到呢度有2個孔洞嘅，咁呢個都係貨裝備唔同武裝時候啦。咁你亦都見到咧手臂有唔同嘅孔啦，小腿亦都有唔同嘅孔啦。咁甚至乎有陣時咧會喺後腿亦都會有唔同嘅裝備嘅。咁如果咧睇一睇 F90 嘅腿部方面啦，咁腿部方面咧就可以向前踢啦。咁啊裙甲嘅阻礙亦都唔太多嘅，所以佢擺出嘅幅度咧都唔錯嘅。咁你側裙甲咧擺到幅度咧亦都可以擺出一個比較誇張嘅動作啦。咁值得留意嘅就係咧佢裙甲呢度咧係可以掀出嚟，跟住咧再呢度咧將裙甲向上掀少少，然後咧就可以再向前屈曲。咁你可以見到呢度有個連動機構嘅。咁可以擺出一個好有趣嘅姿勢嘅。咁但係咧都係受礙於呢啲咁即係豐富嘅替換裝備嘅系統啦。咁你可以見到佢其他嘅外甲咧係會經常去掉落嘅。咁各位師兄咧就可以加固翻佢一啲唔需要經常脫落嘅位置啦。咁啊可能加翻少少膠水啊，增加佢嘅阻力感。咁我相信都 OK 嘅。咁就到抬腿啦。咁抬腿咧正常啦，2重關節嘅。跟住咧就到小腿啦。咁小腿呢度咧就你可以見到佢咧就得前甲嘅啫。咁啊呢度就冇裝甲嘅。咁啊相信係貨唔同裝備去使用啦。咁你然後咧就睇下呢個前護甲啦。咁前護甲呢度咧其實都有一定程度嘅可動嘅，但係幅度唔大，同埋咧佢左右
嘅幅度係非常之微嘅，因為佢唔係普通嘅波裝貼合喺左右隔離，佢係一個連動喺後邊再連接翻上面嘅，所以咧佢個擺動幅度係有限嘅。咁啊腳嘅接地程度咧都 OK 嘅，咁啊因為 F90嘅腳咧就冇太大或者太多花巧嘅設計，咁所以咧喺佢接地方面咧就會非常之牢固。好啦，咁 F90本體咧就只係裝備嘅素體嚟嘅，咁我哋而家睇下將裝備裝上之後究竟係點樣嘅。呢個 F90 V 裝備咧，咁佢本身個素體咧都係 F90嘅，咁所以咧佢嗰個裝備咧就同原本其他形態係近乎係一樣嘅。咁首先都係啦，你去裝佢肩甲嘅時候咧都係咁樣啦，然後隔離又係咁樣啦，跟住去到前裙甲呢度咧，咁就留意翻啦，佢即使係有個洞孔位啦，但係佢呢度咧依然有一個正方形嘅凹位嘅，咁啊對應翻佢嗰個位置咧，咁插翻入去就 OK 噶啦。咁跟住咧，佢嘅兩旁咧係有個光速盾牌發生器嘅，咁你可以咧兩邊都擺呢度啦。又或者你可以選擇將佢一邊擺翻去呢一度，而另一邊咧就放光速軍刀嘅，因為佢哋兩個咧個洞孔口咧係一樣嘅。咁另外一隻手咧亦都可以將格林機關炮咧放喺度啦，又或者你可能將佢個光速盾牌發生器咧改翻上去都冇問題嘅。跟住咧佢有個專用嘅光速步槍啦，咁你掹落嚟啦，然後將佢攝入呢3個窿位咧就 OK 㗎啦，跟住咧就將佢裝翻上去。好，跟住到小腿啦。咁小腿呢度咧，你見到佢係有個類似 L 型嘅位置啦，咁就有先後次序嘅。咁首先咧，將呢個夾掹出嚟啦，然後咧就放上去，跟住之後咧，先至將佢合埋，咁樣就 OK 㗎啦。咁另外一隻咧都係咁樣嘅啫，先掹翻出嚟，然後裝上去，再合翻佢。好，咁啊到背包啦，咁背包咧，佢呢度咧就有個推進器嘅，咁可以見到咧，佢同 F91嘅初期咧係非常之相似嘅，咁都係啦，將佢放喺後嘅腰夾位置度，咁就 OK 噶啦。咁啊鎖翻緊佢，然後咧呢個就係 VSBR 炮啦，咁咧佢呢度咧係有2個可以手把嘅，咁呢個手把咧係可以前後拉伸嘅，咁但係留意翻啦，佢呢個位置都比較幼細啊，咁就板嘅時候咧就可能要就翻個力。或者你捉緊啲個發力點，跟住咧就將佢咧好簡單咁樣攝入去，咁就 OK 噶啦。咁樣咧佢個 VSBR 炮咧佢個可動咧唔太多嘅，咁你可以見到呢度有個轉軸位啦，可以前後啦，但係呢度咧都有關節位，但係唔太多嘅，咁就俾你調整嗰個位置嘅。咁你咧就可以將 VSBR 炮向前擺出嚟，咁啊同 F91咧係真係差唔多嘅，咁個外形上 OK。咁樣呢個 F90 V 裝備咧就基本上就完成㗎啦。咁佢外形咧的確係同 F91係有幾分相似嘅，咁所以咧佢作為一個 F91前期武裝測試機咧係都十分之合理嘅。咁如果有興趣先咧就可以買翻去玩下啦。